今日咧都算係咁啦，特登趕翻嚟餵你。咁咧頭先咧就啱啱落咗一場雨，咁咧諗住咧就見唔到佢嘅。好在而家小白咧就聰明咗好多，真係聰明咗好多。佢知道咧有太陽仔咧，佢就會出嚟揾食噶啦。咁啊，另外小白同你講啲嘢啊，金像影評人咧寫咗《風林火山》啊，佢話套戲係有啲瑕疵，但係成個劇情都係可觀嘅。佢話佢有創意咁咯。咁啊，另外係啊，一陣間咧你食多啲啊嚇，因為一陣間如果落好大雨啦，哥哥又唔嚟餵你噶啦，知唔知啊？食多啲啊嚇，小白乖啊！哎呀，八卦小白，小白好乖噶。哎呀，睇下先。哎呀，落雨落到條尾仔都啊，啲毛仔都縮晒，搞笑搞笑。小白好叻啊，好聰明啊，小白。好，唔阻小白食嘢。